幾百溝啊睇醫生，醫生總係咁樣㗎啦，係咁咯。收尾你食開5日啫，你8毫食嘅話，食開5日，你嘅手啊揸筷子都冇，係啊，有靈活開咯，揸到筷子開咯。你嘅腳係咪黑色嘅喎？好似一邊白一邊黑嘅喎，你打針喎，你打開就好嚴啊！打針啊，打到黑晒嘅腳。而家食啦，係咪？5日之後隻腳慢慢白翻，係問醫生做乜嘢要咁樣嘅？醫生講係咁樣㗎，要打針。係咁樣㗎，係咁樣㗎，係咁樣嘅。係咁樣㗎。夜晚黑瞓覺，但係你有多少痛？你食開？我就冇翻嚟幾度啦。第二日個腳又痛，兩隻腳都痛喎，痛開就冇咗。哦，跟住你同我講説。我哋一日食3擺嘅，食3擺嘅，一日食3擺嘅。白定白定我嫌少嗰度，擠多咗。